姐呢個防曬噶，阿小圓姐姐呢個防曬咧，佢係好好用嘅，呢個係嬌蟬藥業噶，39蚊9一支係咪啊？39蚊9一支，佢好好用噶，我哋舊年買到而家噶啦，因為佢之前咧升到69蚊，所以我一直冇賣翻嘅。今年咧我賣呢個9蚊9嘅隔離嘅時候咧，我就直情俾你哋睇睇我哋嘅防曬到底好唔好用啦嗱，好用。好唔好用？你哋自己睇睇靚唔靚？因為呢個防曬咧，佢可以美白啊、補水啊、隔離，跟住再加埋防曬乳啊，多重嘅效果噶啦。咁你用咗我呢個隔離之後，跟住再用佢咧，你唔會見卡粉嘅，而且好細膩。喺3號連接啊，苗之初喺3號連接啊，睇下好唔好用？你自己睇睇好唔好用啦嗱，你哋自己瞄一瞄啦。一支咁靚嘅防曬3蚊9，如果你要買嘅，咁佢冇點講咧？佢之前69蚊9嘅，佢冇特價，我唔賣嘅啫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再賣翻出嚟呢個防曬。而家行到出去，到處都係紫外線。如果你話我而家呢個防曬嘅，我後邊咧肯定會更加核突嘅。特別係20零歲嘅，你而家都唔搽嘅，啲斑就會出嚟啦。而家嘅紫外線咁高，係咪？因為我哋嘅皮膚差咧，有兩個原因。一個係我哋嘅。即係個曬啊，防好紫外線傷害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水唔足，所以我哋平時一定要保護好我哋自己嘅皮膚。呢個9蚊9嘅，仲有30份啊。而呢個防曬咧，佢係呢個防曬，你幫我上埋去先啊。防曬得30幾份咋？個防曬得30幾份咋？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係好容易推開㗎，你唔使擔心話有啲人話防曬怕唔怕？呢一個係防曬霜嚟嘅，呢個39蚊9嘅防曬係舊年買開嘅嬌蟬藥業監製嘅防曬啊，防水防汗，防汗嘅，唔跌漿㗎，好靚㗎，你睇下我就知㗎啦。我搽咗個隔離之後咧，我直接用咗佢，你睇下我啲皮膚幾靚。好快脆吸收，跟住連唔黐紙嘅，迅速成膜，迅速成膜啊！因為有啲你哋用咗防曬，一個咧驚住緊係咪話會好似流白湯，第二個係咪驚住緊黐立立？佢呢個唔會，而且再加上同埋防曬好驚話卡粉，呢個更加唔會，所以你可以放心用呢個防曬，真係好靚，好好用咧！我啱你做乜鬼啫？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我哋呢一個防曬咧，佢剩翻38份啊！你需要嘅你自己點擊入去購買。真係好靚嘅，呢個好潤係咪？好潤，你話俾我知潤唔潤啊？唔係同你講笑噶。潤啊！潔廁靈喺幾多年啊？幫我連阿珠海妹上嚟啊！唔拍卡啦，佢有用過呢個，我舊年我已經拍咗2單噶啦，我一路都用緊呢個，好，佢真係好潤噶喎。我之前用過其他嘅防曬啦，佢會好假白，然之後咧會甩嘅，但係呢個佢就唔會。佢唔會嘅，你等於咧搽咗一個貴婦膏，但係佢又可以防曬，又可以防斑，又可以防溶。佢39蚊9，佢已經係可以俾你用晒成個夏天㗎啦，一支就係咁靚㗎啦，又潤又好用，而家咁樣嘅又可以遮瑕又唔假白，咁你想點樣啊？我覺得呢個好潤，好潤嘅，因為佢之前升到69蚊9，我先至冇賣啫，而家賣翻出嚟啊，好好用嘅，你做乜鬼嘅啫？好好用嘅咧，呢個般化妝品佢都係化公司，但係呢個係藥業公司嚟㗎。係啊，我哋嘅嗰個防曬都係日化公司嚟㗎，我哋嘅呢個係藥業有限公司監製，係藥業有限公司啊！我已經上啦，而家剩翻19份咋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點解佢冇庫存嘅靚仔？彈咗啦，彈咗出嚟啦，有。唔拍晒係咪？有彈咗出嚟啦。剩翻18份。下俾你哋睇呢個超潤啊！你彈一槍見唔到我。到啦，而家見到。你俾人哋呢個，嗱你睇下人哋真係買咗㗎啦。我手好黑㗎，先我手係好黑嘅，因為我成日曬得多。我搽防曬而家白好多，之前好黑㗎，而且佢好水潤，好似有水珠出嚟咁樣嘅。我就覺得好靚咯，而且佢吸收好快，佢呢個會吸收好快。卡嗰下靚啊嘛，卡㗎佢，冇錯。你可以睇睇佢隻手㗎啦，你可以睇睇佢隻手㗎啦。水珠喺度嘅，好潤嘅呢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得到啊！最好就加埋我哋嘅隔離霜，我同你講，嗰個9蚊9嘅隔離霜咧係完完全全係俾你哋去用嘅啫，好抵嘅福利品嚟嘅。你買你就買，唔買咧你就求其啦。因為後邊咧嗰個隔離霜冇得賣嘅啦，9蚊9，佢本來19蚊9嘅。呢度咁樣，睇得到啊？睇得到啊？彈咗槍未啊？顏色上都睇得到，左邊嘅起碼係白啲嘅，右邊係暗黑啲嘅。但係佢燈光唔夠明顯啊，但係我哋都可以睇得出㗎。好好用嘅，好好用咧！你哋做乜鬼啫？幾蚊你可以用一個夏天啊！好黑嘅，依家已經白翻好多啦。長期搽個防曬都白翻好多啦，之前曬到好黑啊。而家你唔防曬嘅，你點樣去用啫？我同你講，你而家唔防曬唔得，太陽太。你都可以用噶嘛，老都可以用噶嘛，人都可以用啊！即係你其實我哋都。